好啦，咁呢度仔咧，而家咧過到嚟啦，係朗天苑呢度。咁我哋呢一個咧係280尺嘅單位啦，間咗2房1廳。咁我哋而家咧正式咧就完工㗎啦。咁啊入到嚟呢度啦，可以大家睇得到啦。呢度係廁所嚟嘅。咁其實咧同而家嗰啲公屋咧2至3人啦，230尺嗰啲咧就冇乜分別。因為你買樓咧就要買埋幅牆啊嘛。咁如果我哋租樓咧就租入邊嚟用，所以咧就有時尺數方面咧，有時有啲人客咧都會喺度爭拗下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唔好講嗰啲啦，睇翻入門口呢度。間咗間房嘅，咁呢次個 pattern 方面咧比較特別，係啦，因為由屋主啦自己咧俾咗呢個 pattern，我哋希望我哋做，咁我哋同樣嘅做咗出嚟㗎啦。咁啊房門喺邊度咧？就係呢邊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哋打開俾大家望一望下裡面先。嗱，呢個係第一間房嚟嘅，咁啊入到嚟呢一度咧可以睇到啦，一睇就知啦，女仔房嚟嘅。咁我哋係有衣櫃，有埋書櫃、書台、床，驚唔夠嘢擺嘅。我哋呢度做咗2層嘅櫃桶，甚至乎除咗呢度可以擺到嘢之外嘅，去到床尾呢個位置，我哋同樣係可以打開，係可以擺到嘢，用盡晒每一寸嘅空間。咁啊最緊要啦，就好多時啲人就話啦，靚，仲要睇下咧就係安唔安全、實唔實用啦。咁好似我哋最緊要咧就係做翻塊護牆板啦。有時瞓覺咧驚咧冚咗埋牆就唔係太好噶啦。好啦，咁啊睇咗呢間房之後啦，咁我哋咧行翻出嚟咧就係廳呢一部分啦。咁呢個咧就係電視櫃位啦。咁可以睇到，咁我哋咧做咗呢個啦，同樣嘅啦條子。咁啊除咗條子之外嘅，咁呢度咧係會做咗呢一個咧係叫做係特色牆嘅設計。咁下低呢度咧同樣咧係地櫃做埋呢個滲光嘅效果㗎啦。咁啊玻璃櫃同樣係會有埋㗎啦。咁啊最緊要係啲咩咧？就係夜晚啦，如果翻工收工翻到嚟啦，真係嘅臨瞓之前，咁我哋咧唔使開大燈啦，好似而家咁樣，我哋咧大燈都冇開，咁我哋咧淨係用呢啲咁嘅燈帶咧，咁其實咧去照間屋咧係幾鬼死靚嘅。好，咁我哋跟住再睇埋個主人房先。咁呢度啦，咁啊好簡單啦，就咁一推開就可以㗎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咁啊冇聲，因為你用咗咧係緩衝路軌嚟嘅，咁啊所以咧唔需要擔心撞到乒乒乓乓。咁另外下低呢度咧有一級地台俾你啦，咁啊可以攞嚟做啲乜嘢咧？攞嚟擺下嘢嘅。咁同埋咧呢度咧為咗增加嗰個收納空間啦，咁呢一個係油壓床，咁我哋中意嘅你可以用手揭，咁啊唔中意嘅我哋懶啲咧，咁我哋咪用呢個咧叫做咧係電動嘅油壓床啦，咁啊撳掣。咁佢自己咧就會咧係升高㗎啦，咁啊中意嘅將佢撳翻落嚟又得，即係你要佢升到幾高，甚至乎升到幾低，係啦，話停就停㗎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跟住咧再望一望翻啦。咁啊呢間房入邊除咗有張床之外啦，咁呢一度咧床尾呢一度係衣櫃。嗱呢次呢個咧我哋咧係做床尾嘅，亦都係應該係第一次咁樣做啦，係啦。咁啊護牆板設計啦，跟住再追翻過嚟呢一邊咧，嗱呢邊咧就真係個床頭嚟㗎。有床頭就必定要有床頭櫃啦，係嘛？要擺下鬧鐘嗰啲噶嘛。咁啊細就細咗啲，但係起碼都叫做有啦。咁啊做埋呢啲毛毛琴啦，係啦，一下低有電掣啊嘛。好啦，咁啊床頭燈呢度同樣有埋嘅。嗱熄咗盞燈可以睇到啦。咁夜晚成日都講緊㗎啦，我哋唔需要開呢個大燈啦，淨係開呢一個燈，我哋已經可以足夠咧照晒我哋成間房㗎啦，都已經好啦。咁我哋除咗睇到呢間房之外嘅，咁我哋望一望翻個廳方面，嗱2座位梳化加埋個食飯台啦，另外梳化側邊呢度同樣有個櫃俾埋你。咁啊喺梳化側邊幾正嘅，我曾經有啲客咧呢度咧，譬如擺下啲盆栽啦，甚至乎有啲咧會擺下啲金魚，係啦，真係好鬼死正，即係變咗間屋雖然係細啫，咪細有細玩嘅啫嘛，啱唔啱啊？好啦，咁啊呢一個櫃同樣嘅攞嚟擺嘢嘅，咁啊上面咧係真櫃嚟㗎，可以開門嘅。咁啊去到呢個咧圓角位嘅時間啦，可以睇埋啦。咁呢度裡面同樣係一格格可以攞嚟擺嘢㗎，隻門都已經係圓埋彎埋俾你㗎啦，所以唔使擔心一陣間咧驚撞親自己。好，跟住再睇埋個廚房方面啦。嗱咁啊廚房咧呢個係換咗個接門設計，嗱啱啱好再做多個櫃俾你攞嚟擺嘢。咁啊煤氣煮食爐高低級啦，嗱可以睇到啦，差唔多平翻隔離嗰個石面㗎啦。咁啊用咗呢個係斜本嘅設計啦，咁啊洗嘢比較方便啲。即係唔使話側身啦，有啲人成日話側身辛苦啦。咁啊呢度可以擺飯煲水壺，上高呢度咧有埋啲吊櫃俾你啦。咁啊假天花呢啲咧全部已經咧係裝好晒㗎啦，不鏽鋼板都有埋嘅。好啦，
咁我哋最後睇一睇埋個廁所先。咁睇廁所之前咧，可以望一望翻呢一度啦。咁呢度係個大門口個位置嚟㗎。咁我哋側邊呢一度咧係做咗個係護牆板啦。咁護牆板，咁呢度咧會有啲手指仔俾你嘅。咁攞嚟做啲乜鬼嘢咧？有時候可以掛下帽啦，掛下一啲手袋仔啊咁樣啦，都一樣可以啦，真係冇問題㗎啦。咁呢個就鞋櫃嚟嘅，中間呢個位置中意嘅擺鎖匙、銀包、擺水壺都得。另外唔夠嘢擺喎，廁所出邊呢度可以再加多一個櫃仔攞嚟擺嘢，再連接埋個頂頭。呢度係啦，成個吊櫃俾埋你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最後睇埋嗰個係廁所方面先。呢度同樣接門啦，打開咗裡面嗱，呢次咧我哋個地下咧就換咗㗎啦，因為咧驚漏水啊嘛。咁我哋重新做過個防水。另外我哋可以望埋同樣係大鏡櫃嘅設計。咁呢次個鏡櫃方面啦，我哋係冇做到呢嗰個咧叫做地拖位嘅。咁望落去咧，我覺得其實咁樣咧就係比較上係靚仔啲啦。咁當然啦，各色其色自己中意啦。咁盤係啦，插蘇啦、鏡啦呢啲啦，全部都有齊晒嘅。咁呢次浴屏呢度啦都做埋咗噶啦。咁比較上大啲，望落個廁所，因為透明啊嘛，不過就要抹水漬咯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呢個單位啦，280尺。咁如果入邊計個內籠嚟計數咧，就230，係啦，即係等於2至3人單位啦。咁亦都已經係正式起貨完工噶啦。咁如果你係有需要嘅，都可以係俾個電話呢條仔，可以做翻一個咧就係詳細嘅報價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拍到係呢一度為止。好啦，咁有需要可以打電話俾我。好多謝晒。